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朋友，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，希望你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各位好，又嚟到長毛簡易分享時間啦，話明簡易啦，今集嘅做啲簡單嘅嘢噶啦。而家見到台面上面有一盤雞翼，好明顯今集係整雞翼嘅。雞翼大家食得多噶，滷水雞翼、瑞士汁雞翼、可樂雞翼，呢啲大家都成日食，大家都成日做噶啦。OK， 今次我哋就會做啲特別少少，餐廳成日都食到嘅。呢一味係咩呢？就係炸雞翼。今集辣味炸雞翼。呢個辣味炸雞翼咧，其實做法同 Buffalo Wings 即係水牛雞翼係差唔多嘅。但係點解我哋唔叫水牛雞咧？傳統上水牛雞翼係要指定用一款嘅辣椒醬嚟煮嘅。嗰一隻係咩咧？嗰一隻就叫做 Flanky 嘅 Hot Sauce 嚟做嘅。呢個唔係成日都有，同埋比較難揾啊。缺少咗一個咧，基本上已經唔能夠叫做 Buffalo Wings 噶啦。我哋就會自己嚟煮一個辣汁嚟同呢個炸雞一齊食噶啦。第一件事要做咗個點雞醬先。呢一個點雞醬，我哋會用到一樣好特別嘅嘢嘅。嗰樣係咩咧？嗰樣就係藍紋芝士 blue cheese， 因為其實 blue cheese 真係唔係人人都中意，因為佢嘅氣味比較強。如果你真係頂唔順藍紋芝士嗰陣味，我可以建議大家你可以唔落呢個藍紋芝士，或者直頭唔好做呢個醬，直接食呢個辣味炸雞翼算啦。因為其實藍紋芝士係俾你點雞翼食嘅啫，你唔點都得嘅，點咗就多一種風味咯。我而家先處理咗個藍紋芝士先，將佢稍微切細少少先。切到咁樣就得噶啦，然後我哋會落1茶匙嘅 mustard 醬，1湯匙嘅檸檬汁，先整碎咗啲 blue cheese 先，埋我哋嘅 mayonnaise， 呢個就我自製嘅 mayonnaise 嚟嘅，可以用翻市售嘅 mayonnaise， 即係蛋黃醬啊，先落晒落去先，跟住攪一攪勻佢 ，sour cream。仲有啲冧嘅，正常嘅，因為嗰啲藍紋芝士我哋手攪係攪唔晒嘅。想要好順滑嘅咧，有兩個方法。第一個就係過篩，第二個方法就係用電動攪拌器攪晒佢。用電嘅話就方便好多，同埋可以更加 smooth 啊，差唔多噶啦。可以落1茶匙椰汁，攪一攪勻佢。然後我哋先擺翻落雪櫃先。呢個醬咧要雪凍咗先好食嘅。做咩嚟炸雞翼啦？其實好簡單，但第一件事要將雞翼表面嘅水分吸一吸乾咗先。先用廚房紙吸乾雞翼表面嘅水分。雞翼吸緊水嘅同時，我哋做埋個醬嚟。先落自製 barbecue sauce， 1茶匙嘅蒜粉，1湯匙 cayenne pepper， 1湯匙 onion powder， 1湯匙辣椒粉，1湯匙嘅黑椒粉，1湯匙 tabasco。你想辣啲嘅可以再落多少少 tabasco 嘅。煮滾咗之後熄火，跟住我哋落埋嚿牛油落去，牛油完全溶晒之後就完成噶啦。最後如果你想個醬係比較 smooth 嘅，因為而家比較粉多啊，你咬落去可能有少少冧啊，可以用 hand blend 打一打佢嘅。但係如果屋企冇 hand blend 或者你接受到，就其實打佢都得嘅。先放喺一邊先啦。然後我哋而家開始嚟炸雞翼啦。第一件事我哋先準備個盤，然後落 cornstarch 即係粟粉啊，喺上邊落少少鹽，幼鹽好啦，少少黑椒粉兜勻佢，之後攞我哋嘅雞翼出嚟，將個雞翼擺落去，薄薄飲一陣得噶啦，唔使飲太厚嘅。落 cornstarch 出嚟，等佢炸出嚟會脆口啲啊。薄薄一陣得噶啦，就係咁啦。而家油溫約摸係180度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落雞翼啦。大家見到個表皮其實已經係炸到脆噶啦，要炸到上色。差唔多啦，咁我哋炸埋後邊，等佢上埋色就得噶啦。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可以夾翻佢上嚟，
先擺廚房紙上面索一索油。最後啦，先喺個底度加少少啱啱嘅辣醬啦，將炸完嘅雞翼放落去，再喺上面加咗少少辣醬，兜勻佢。當每一隻雞翼都沾滿咗辣醬嘅時候，就搞掂咗噶啦。先將啲雞翼擺落去啦，一兜炸不數。最後就係 blue cheese sauce 啦，再擺2粒菱角，咁有個好簡單嘅辣味炸雞翼亦都完成咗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最後我哋試一試味，先試咗個原味先。個皮醬好脆嘅，個醬係辣嘅真係，但係唔係話好辣嗰啲辣，係刺激有啲辣味咁樣樣咯。然後我哋加少少 blue cheese sauce， 再試一試，加埋個 blue cheese sauce 反而冇咁辣，但係 blue cheese 味真係好勁，我而家成個口都係 blue cheese。今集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專頁嗰度，有興趣嘅話可以上去查閱。另外，如果中意我哋頻道嘅話，希望可以訂閱我哋頻道同按個 like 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